Hello，各 Hello，位。咁我哋 Heart Movement 咧就心臟術就有4個單元嘅喎，我哋不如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好啊。咁我哋有4組我哋會教噶啦。咁第一組咧，我哋叫釐清過去與自我更新嘅。咁顧名思義啦，就係好多都係講翻清洗一啲過去嘅創傷嘅咁樣啦。係啊，咁呢一個單元咧就係我哋個系統裏邊覺得好重要啦。因為人生可能好多創傷啦，咁因為呢啲創傷咧令我哋唔係好可以好清晰喺當下，我哋都係回應緊過去而唔係回應緊當下。咁嗰個單元咧就俾一啲好實際嘅工具，我哋去清洗呢一啲過去嘅創傷。好啊。咁第二個單元咧就講緊情緒有關嘅 Healing and emotional 係 clarity 療愈同埋情緒嘅淨化。咁佢就係講好多係講去清理嘅情緒啦，同埋佢有關一個七輪啊等等各樣嗰種。咁佢好主打係講緊平衡情緒咁樣啦。呢個非常之實用嘅，因為日常生活咧多多少少都會有陣時高啦，有陣時低啦，有陣時正能量，有陣時哎呀周圍可能地鐵啊等等啊，咁有啲所謂嘅負能量，咁所以咧就幫我哋去有方式去真係keep 住自己一個好嘅狀態咯。咁第三個叫做Union with the God 啊。係啦，咁就同源頭嘅連結啊。係啊，好抽象啊，好似。係啊。佢其實係講好多，我哋再攞更加擴闊去睇個世界啦。咁同上邊更加緊密連結嘅。有啲同學真係好中意個單元嘅，即係一個好神聖嘅頻率啊等等。咁當中嗰啲意象可能都開始比較抽象咯。咁係咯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單元嘅。係。咁第4個咧就係我哋 Daniel 老師都係上年先發布嘅咁樣啦。咁叫做生命之道。係啦，生命之道，生命之旅啦咁樣。佢其實係講緊將一啲真係好上邊嘅信息或者上邊嘅嘢啦，點樣喺我哋地球嘅生活活出嚟咁樣。呢一個單元真係好特別嘅，我會覺得，因為佢經過20年嘅提煉之後，發布呢個新嘅單元，我會覺得佢都係回應緊呢個世代嘅咯。咁亦都好實用咯，我會覺得。係啊。咁佢當然有一啲就係更加宏觀、更加高嘅角度去睇你一啲嘅生活啦，睇個世界啦。咁亦都有啲係我哋真係睇一啲未來嘅景象，然之後我哋點樣一步一步行過去，咁都會有涵蓋到嘅咁樣。咁有啲同學問啊，1、2、3、4，我係咪一定要順序去上嘅咧？其實係唔需要嘅咁樣啦。咁我哋真係突然之間你對某個單元特別感興趣嘅，咁淨係上嗰個單元都 OK。咁但係我哋通常發現就係，如果真係上晒或者係由第一個開始咧，咁大家有個基礎咧，反而再實淨好多。